手攰。你哋可能未必會換喎，除咗你可能，所以陣間你哋都會睇下啲隊友點樣。你出你拋住啊！交俾你。上眼鏡睇唔睇到嘢㗎你？哦，睇到啦。未到慢嘅階段嘅。等佢哋入咗波先。你入咗波，我哋先入。阿君可以控下個波先，係啊，放膽啲。後邊後邊後邊。再出嚟啊！再出嚟啊！射啊！好。推上去都得啦，2打1。咩啊？唔知我有冇影到咧？我啱啱冇睇嘅，其實我喺度諗睇。撳咗啦，喐緊喎。三軍後啲後啲後啲。嚟料。禁區攞啊！誒佢未出咩？有罰球啊咁樣。唔係。包翻阿君，阿君包翻後邊。好波，我進。拉開兩邊，拉開晒。OK， 定個波。係啦，猜翻個。再轉啦。唔失得啊！呢啲波。射啊！好波。唔錯。已經好好咁樣後邊，走翻後邊，包過阿毅嗰邊。識啲射啦，唔係㗎。可以。可以。球證你睇球證，吹完波有冇舉一隻手？舉一隻手即係兩腳波。腳波，即係點啊？射啦！哇！食呢球爽到好啲啫。你估唔？過嚟，阿君包翻過去啊嘛，擒翻底。阿毅已經去咗邊啊嘛，你鬥翻後咯，係咯。好嘢，就係咁啦嘛。阿君鬥後。我頂過啊！再後都得，俾啲耐性。係啦，再翻嚟攞。如果佢個可能傳波可能如果傳翻去，嗰個位好窄，好難。邊個話好難？應該射入。三軍後少少，三軍後少少。啊！插咗佢，插咗佢。鬥花後啲，鬥深啲，阿君鬥深啲，係啦，再上啦。
哇！定得射飛。成對鞋飛咗落嚟。我哋又為學校攞咗個咁樣嘅。拉開少少啊，君，拉開少少，拉開少少，前啲，前啲，推向前，推上去啊！得就轉翻另外嗰個，係啦，再睇去轉，睇去轉，係啦，慢慢係啦，準備，輸得㗎啦！你咪影到啊？本來唔入嘅喎。係啊。本來飛出街嘅喎。係啊，佢嗰個位啊。嘉榮頂到咩？咁佢啱啱好似問佢問嘉榮6分鐘，啱啱喺度問嘉榮嘅點解？如果唔係，喂，後邊阿君鬥心啲，阿君。我點解有波喺度咧？許 Sir 幫手。誒，阿 Sir，嗰邊啊。以前後會。邊個射入㗎？人哋做明啊！嗰球烏龍啦，係啊，真係烏龍球嚟嘅。嗰球係射，但係歪晒。後邊鬥落去，係啊，再幫翻，再後啲都得。阿君係啦，後啲，係，咁你先可以攞到波啊嘛。後前倒翻後前，失咗位，後邊啦。阿毅你冇失位，後邊再嚟，再轉左。阿君，你同阿毅啊，你同阿榮調一調位，阿榮右手邊，睇下埋嚟。有嚟呢度。後邊喂 ，Kimi 啊喂。Kimi 假動作。追啊三軍！阿榮啊，留意一齊企，唔好企喺人哋嘅背脊。佢喺嗰邊，你係企呢個位，係啦，唔使咁埋，唔使咁快埋。嘉榮後邊有隻。換人做咩啊？點解拉波？開波出街啊！係。攞好啲個節奏啊喂！拉開，君。9分鐘而家。嗰個成個潘燕輝嗰個好似好勁。如果潘燕輝佢而家即刻中場笠射入去，做咩啊？佢睇錯顏色啊！哇！又俾人哇！執啊！佢又俾人左尾一贏一球咧，佢就會試下可唔可以一個完爆嘅。係，我哋都差唔多，我哋都預備定啦。係咯，我哋預備出去，幫我哋吸下啖氣，休息下。阿君企定先，遮咗條線先。喂，開咗啦！哦。
一個人嚟啊！好啊，等陣再講啦。喂，個燒帶 A 翻。好應咗啊！啱好快快。哦，但係嗰啲對手得唔得啊？陣間再講啦，係啦。定先，定一定，唔使推向前，唔使推向前。阿祖明。依家幾多分鐘啊？應該有到個波。猜好啲先，唔使咁急住。攞腳落埋啊嘛！開短啦，照開短啦。攞定個波先啊，佢。趕攞波。坐到攞有好痛。打唔失得㗎呢啲波。轉啦，再轉啦，係啊。肯毅上埋去，肯毅。係，我哋預備出去啦。係。喂，阿君，有時你俾咗毅咧，你個毅上去，你補佢個位，咁你變咗第二樣嘢，你唔使咁辛苦啊嘛。冇話玩下換下位啊嘛，有時。幾多分鐘啊？13啊。阿榮望個頭望後邊。球都冇9碼，太試下個。3打1。比較。哇！第一場就我哋做咗由一邊插入，之後一傳，最後嗰個。我右邊出到。我要按照。13，而家30分鐘嘅33分鐘。係30分鐘，係15分鐘啊！ 35分鐘而家贏。上翻去。20分鐘定10分鐘？會幫我拎眼鏡。阿毅，唔使同球證講。出1分鐘。交俾你拍啦，我拍得好攰。咁我收㗎咯，都唔入㗎啦。後邊再嚟啊！阿榮，嘉榮，有，好波，好波，完啦。